粵語頻道咧就盡量多啲播啊，因為依家開始咧係咪就都好多朋友關注。好，咁呢一節咧都係close out 嘅系列其實呢個都有少少海鮮價嘅成分。OK， 咁平時我哋如果金價好高嘅時候，我哋係乘以0.24，乘以0.25都試過嘅。但係依家金價咧就回落咗少少，咁今日我哋就依個價錢乘以0.22所以海鮮價冇辦法，因為之前我哋0.21都試過，但係依家金價依排又升咗，所以就依個價錢乘以0.22就係22折呢個系列其實咧都係好平嘅，因為嗱，我哋咁計啦，4.2克金價都500幾蚊啦，鑽石50份都要幾百蚊啦。咁然後紅寶2卡幾都成1000蚊啦，差不多係咪？咁呢個乘以0.22都係1000蚊左右啦。嗱，乘以0.22，所以大家因為講粵語嘅朋友可能仲未熟悉我哋嘅頻道，我哋係主要係真係好平好 close out 嘅系列好。咁以此類推啦，都係咁嗱，寫得好清楚啦。14K 4.5克鑽石25份嘅價錢咧，就乘以0.22，即係880蚊即係差唔多，淨係材料都未必賣到，材料價就冇計工錢嗰啲咩行政乜費物費啦，乘以0.22就係佢嘅價，非常之抵。哇！近期我哋賣得最好呢個系列啦。乘以0.22就係1200蚊度啦，1100、5.8克鑽石。嗱，我依家都戴緊但我戴緊係一個和田玉嘅雙環扣嘅系列，因為呢個好特別各種各款都有啦。嗱，呢個乘以0.22真係好超級抵嘅，即係2000幾13.6克鑽石1卡1。2000幾好抵噶啦，就係基本上係金價啦。好，嚟呢個男裝，所以大家有興趣一定要訂閱我哋嘅頻道45克乘以0.22大概5000幾，哇，低過金價啦。45.3克鑽石6卡，男裝可男可女，男女都得。那今天不行了，那明天呢？明天我們早上過去了。嗱，呢個咧就乘以0.22就1100到啦，鑽石好閃6.5克請講廣東話嘅朋友將我個頻道介紹俾你有興趣嘅朋友啦。明天見，OK謝謝非常閃閃亮。呢個系列我哋賣得好好，因為好平乘以0.22即係1200，大概1400-1500啦，正常係1900㗎。OK， 1400-1500真係好抵啦，乘以0.22 1400到啦。你睇金都13.7克啦，低過金價。我哋如果素嘅金，即係冇鑽石嘅金都要130一克㗎啦，鑽石1卡5，係咪好抵咧？超級抵嘅。請講廣東話嘅朋友記得訂閱頻道點一點訂閱哇，好抵，精挑細選㗎啦乘以0.22大概2200到啦，10鑽石3卡62200，正常係要2500乘以0.22 22折，哇，好多鑽石。哇，鑽石都好閃，乘以0.22差唔多2000蚊度啦。鑽石4卡 14K 12.5，哇，抵啊！你呢個都係好耐之前嘅價啦，乘以0.22就係金價度啦，2卡鑽石2卡鑽石係咪好抵咧？我哋手鏈係賣得最多，因為一個人可以擁有幾十條手鏈都得。好似我平時返工咧，好似我個電話響，我幫我聽電話我就睇下邊個襯嗰件衫就咩啦。呢個10K 乘以0.22 4卡幾，都係1300-1400到啦，真係好抵嘅。
大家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就首先請訂閱頻道，然後有興趣購買嘅咧，就加我哋客服嘅微信。如果未有興趣買咧，就訂閱頻道 ，OK， 訂閱頻道。哇！你睇呢個 Invisible Setting 無邊霜，乘以0.22，500蚊到啦，係咪？你睇幾靚？呢個係吸粉價㗎啦，真係好靚價。乘以0.22就700幾到啦，好閃啊！哇！閃爆啊！閃爆！所以呢啲好抵㗎啦啊！乘以0.22 14K 就300蚊到啦，就低過金價啦。金價如果冇鑽石嘅都要130蚊一克啦，依家唔止添，140。乘以0.22又係低過金價喎，低過金價。哎呀，好嘅，你睇，乘以0.22就400幾，你睇好閃啊！所以請廣東話嘅朋友記得訂閱呢個頻道啊！我哋喺 New York 已經做咗24年啦，係6年前開始係通過 YouTube 呢個平台嚟推廣珠寶。目前我哋喺香港都好多客㗎啊！香港、台灣睇到 YouTube 嘅地方，我哋都有客戶。乘以0.22 ，Sapphire 一卡80幾嘅，你睇好閃好14K 乘以0.2 400幾蚊啊！哇！就係依條好正啊！好閃14K 21點幾克，即係乘以0.22都係2000幾蚊啫，即係金價啦，金價咁上下啫，但係鑽石3卡咁閃都冇計，冇點計㗎啦。OK， 好，大家有興趣嘅朋友請訂閱頻道嚇。訂閱頻道，如果要購買嘅話咧，就請加我哋嘅客服嘅微信，多謝大家。